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咧我而家喺沙田嘅，咁我將會示範咧沙田嘅河畔線嘅。咁啊，左手邊咧係駕駛學院噶啦，咁我哋吸翻左線先。咁啊，燈口直去，留意前方啦，前方巴士踩線啊。嗱，沙田咧個版圖咧會比較大嘅，咁啊留意到啦，巴士打右燈啦，多啲留意人哋打燈啊。咁啊，沙田個行嘅路線咧比較大嘅，咁啊記一記咧點樣記路咧？我嘅方法咧就睇下邊個燈口左轉，係咁啊，第一個燈口左轉咧就牛皮沙啦，第二個咧就多石啦。咁如果再直去咧，咁就會係河畔線嘅。咁啊，今日我會示範河畔線嘅。咁而家大約下晝3點到啦，平日拉晒就轉 M 波。有少少雨啦，好陰天啦，咁可能條片會比較暗少少嘅，咁啊睇下遲少少會唔會好天啲，再拍多次俾大家睇。轉啲波，望兩邊鬆手就行車。咁如果下個燈口個指令係燈口左轉嘅，咁咪只行多石咯；燈口直去嘅，咁咪只行河畔咯。好啊，燈口直去啦，咁啊燈口直去，跟住咧就揾機會 cut 右線啦，咁啊打定右燈啦。嗱，河畔線咧呢條好長好長，咁好多機會 cut 線嘅，咁啊其實嗱，我咁耐都未 cut 啦，咁其實右邊線其實一直都冇車嘅，咁啊望鏡啦，橫點啦，好啦，繼續去啦，咁啊沿呢條線直去啦。咁河畔啦，咁重點啦都係油站嗰啲死車啦。咁啊，同埋轉出去之前咧，係右轉右線嘅。沙田線唯一一個右轉右線都係呢個彎噶啦。咁啊，留意下自己轉彎位置正唔正確啦。你哋，我反而我中意同你哋分享翻，你哋會經常犯錯嗰啲位嘅。咁啊，右轉右線啲轉彎位置唔正確啊。同埋之後咧，油站死車啊，覺得唔係咁好啊，我哋點樣望得更加遠啊？咁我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啊，盡力啦。咁啊，睇下一條短片解唔解答到大家。咁啊，燈口直去啦，下個燈口都係直去嘅。嗱，咁我哋望到前面嗰燈口啦，前面嗰燈口我哋行中間條線啦，跟住再望右線，咁嗰條右線咧係右轉嚟，咁啊應該之後過咗嗰盞燈 cut 線應該就安全嘅，不過都嗱自己望鏡盲點啊，咁啊自己睇車。轉啲波，鬆手掣，慢車，係啦，咁啊右線右轉，我係直去睇箭嘴燈嘅，打定右燈啦，望鏡。右線嗱，咁之後嗰盞燈咧係右轉右線嘅，沙田路線就比較少右轉右線嘅，咁啊留意下自己呢啲轉彎位置啊，正唔正確啦？因為留意下咧，左線咧都可以右轉嘅，我哋右轉右線如果去左邊咧，咁就會影響人，導致轉彎位置唔正確噶啦。咁啊留意下自己開始扭軚嘅位置啦。望兩邊啦，行車。好，手慢，扭軚。嗱，咁我哋咧前面燈口咧，咁啊多數都紅燈噶啦。咁我哋有時間望多少少嘢，就係右邊線有冇死車啦。咁我哋嗱，咁我講過啦，咁啊我習慣啦。望埋我哋將會去嘅地方啦，望埋我哋轉完個出口睇下有冇死車，咁啊多啲心理準備俾自己。
咁就變相就唔會突然間有死車，我哋突然間做唔切啦。咁啊拉手掣轉靚波啦。好，轉啲波，鬆手掣，打定油燈。嗱，咁其實咧，其實我已經睇到冇死車噶啦。咁呢個位置，好轉右，留意停車場咯。咁啊，繼續去咯。右手邊有行人咯，收慢咯。嗱，咁你見到都係保持喺正中間，最多收慢嘅啫。好啦，再望少少，有死車啦。好啦，打定右燈咯，望鏡慢點，收慢少少咯，有車啦。望鏡慢點。嗱，頭先呢個位咧，我哋會喺架死車龍嘅左手邊會睇得更加遠嘅，咁啊留意下啦。咁啊陣間咧，我會指翻俾大家睇，打定左燈，望鏡慢點。前面都有死車啦，打定右燈啦，單車唔影響我哋啦，望鏡慢點啦，出去啦。咁啊打翻左燈啦，收慢有車就左鏡慢點。好，行翻中間，轉左。嗱，呢個位冇咁快啦，轉完出去多數都會有死車噶啦。好啦，打定右燈啦，望鏡慢點。對面有冇？冇就去啦。好，留意死車龍到邊啊嗱。留意下人哋入咗咩波，佢後波嘅白燈嘅，咁啊 keep 住慢慢去啦，唔翻嚟啦。對面線有冇車？冇車，仲有死車。留意諗下我哋幾時翻嚟。好啦，打定左燈咯，左鏡慢點咯，靠左啦。好，直佢。再望遠少少啦，有的士上落客啦，喺右方落嘅喎，司機嚟嘅喎。好啦。咁我哋去咗打右燈啦，望鏡點啦，靠右啦，打定左燈，打死火燈嘅。好啦，咁啊點為之係死物障礙物啦？由喐車變唔喐車啦，異常嘅燈號啦，死火燈啦，異常嘅行車路徑啦，靠左停低啦。同埋佢前面有好多空間而佢唔行，咁我以呢3點嚟判斷佢係咪死車嘅。咁啊有機會冇㗎，冇打死火燈㗎，咁好多時都冇打死火燈㗎。咁會唔會偏左停低啊？會唔會前面有好多空間佢冇行啊？咁我哋判斷佢係死車。嗱，咁我仲有我想分享咧，就係咧呢度左轉，跟住之後嗰下燈號左轉咧，你哋通常會衝快咗，導致轉彎位置唔正確嘅。好啦，望兩邊。轉左線，好，繼續去，係啦，就係下一盞燈啦。打定左燈，望鏡慢點。我就係話呢個啦，咁你好多時都係綠燈箭嘴咁衝快咗，跟住拋出去右邊，咁轉彎位置唔正確，咁啊係咯，咁我會喺啲短片都分享，我見唔到也好啦，咁啊分享翻啲同學仔多數會有嘅問題俾大家聽。轉啲波，望兩邊，鬆手掣。同埋轉完之後咧，咁留意巴士埋站嘅位置啦。仲有陣間嗰下 cut 翻左線咧，你哋通常咧好心急㗎，會扭好多軚，踩到左手邊嘅虛線嘅。咁啊留意下，其實唔需要咁心急嘅，咁啊尖㗎嘛，咁你成日都怕入唔晒線啊，咁其實都唔存在呢個問題嘅。左鏡慢點，係啦，即係我所指嘅就係左手邊嗰條虛線啊，咁我哋唔應該踩到㗎嘛。望兩邊，手掣轉兩步，轉地波咯，前車喐啦，望兩邊啦，鬆手掣。咁啊，燈口直去啦。係嘅，咁啊河畔線條路就真係比較長啲嘅，咁啊同學仔加油啦！
巴士站咯，冇巴士咯，有機會會踩線嘅，咁啊多啲留意下啦。呢個係我喺沙田教緊你哋嘅時候咧，咁會留意到經常嘅問題啦。咁你哋可能學一堂個半鐘，未必見得晒咁樣，靠呢啲短片分享咯。好，望兩邊手掣，前車喐，望兩邊鬆手掣，行車。好啦，望一望左邊，係繼續去啦。會唔會影響我哋？有冇踩線？係冇嘅，咁啊繼續直去啦。留意咯，前面啊有4車咯噃，好啦，唔使心急咯，拖慢咯噃，打定油燈咯噃，有車咯噃，唔咳咯噃。後邊的士啦，係咯，咁等等咯喎，好多車路。你留意下白色車咧，會有機會cut線先嘅。係咪？佢會有機會cut線先。好啦，準備放腳，望慢啲，去得。cut線機會我講緊係後車油先嘅，因為咧我哋處於左線嘛，咁啊後邊有個白色車啦。你諗下嗰個動作咧，右邊線喺後邊行過嚟嘅，當右邊線行到同我平排嘅時候咧，我後邊嘅白色車已經有機會cut線。所以後邊線車係有機會cut線先嘅，有嚟咯，往兩邊咯，手掣 handbrake 嗱，咁我又得閒啦，又望下前面啦，咁啊前面有堆工程啦，咁啊我哋又要cut右線啦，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左轉嘅個指令就係。咁如果將會考試嘅同學仔咁啊，考試前啦，咁啊兜個圈啦，咁啊睇下有冇啲臨時工程啊、臨時燈號啊，等你哋有啲心理預算咯，咁啊你哋對你嘅考試會好啲咯。咁而家我嚟嘅時候，咁當我假設唔知嘅，咁我知嘅時候，我一早cut咗右線啦。轉啲波，往兩邊鬆手掣。嗱，留意下右邊先啦。好啦，咁有車咪收慢咯，打定油燈，收慢咯。咁啊，同前面保持距離啦。前邊係你哋嘅本錢嚟㗎啦，唔好用到咁盡啦。預留2個車位度啦。咁啊唔使心急嘅，咁啊因為咧始終咧會有燈口幫我哋截車嘅，咁啊後邊好多車路咁拉手掣先啦。N 波我唔轉啦，好準備，望兩邊，鬆手掣，望鏡，慢點，去埋，打定左燈，左鏡，慢點。靠咗，好啦，收慢啦，咁啊燈口左轉啦，左鏡慢點，靠咗，又係左轉左線，左轉左線。直去，咁啊攞翻隻車身啦，打定油燈啦，睇下入邊有冇車啦，望鏡，點出右線，繼續去，燈口直去啦。
手掣轉釘波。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右轉，陣間直去之後，我會行中間線，跟住右轉出左線。嗱，呢個位呢，上次都示範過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前邊下個燈口右轉之後呢，會唔會有小巴啦？咁小巴有機會埋站啦，異常燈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留意下呢啲嘢。轉啲波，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。好，燈口右轉，打定右燈。嗱，我右方呢有架小巴，小心佢過咗我之後呢，佢會靠左停車。右轉，出左線，係啦，佢企返左邊。嗱，咁我哋今次河畔線啦喎，河畔線咧，我哋要 cut 右線咯，因為我哋右轉就翻市場噶啦噃，打定右燈，望鏡，慢調，後右。好啦，因為咧中間線咧先可以右轉出右轉嘅，左線係唔可以出左線係唔可以右轉嘅，打定右燈。右轉出左線，轉完出去之後呢，回返直啦，打定右燈，睇下有冇車啦，望鏡，好啦，繼續。嗱，咁呢條片呢比較長啊，咁啊，因為有2個工程棘一棘我啊，咁啊，望一望咯，望一望我點樣處理咯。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右轉，咁就會翻市場噶啦。一樣啦，你見我每條片沙田嘅片都提一提翻市場嗰個位右轉啦。咁右轉嘅時候會睇到前面有冇死車啦。咁啊，因為去到臨尾俾啲障礙物頂一頂你就有啲唔係咁好嘅啫。轉啲波啦，望兩邊，鬆手掣。陣間右轉，打定右燈。轉完之後咧，落翻直車身咯，行前多少少啦。因為嗱又睇啦，咁啊行得唔夠前啦，我哋望左鏡咧，只能夠睇到佢花槽，左手邊花槽，咁啊睇唔到左線有冇車嘅。咁啊，再提多提啦。右轉嘅時候，睇下有冇死車。個市場入口之前有冇死車？幾時 cut 翻過嚟左邊？轉完之後，行得夠前，睇鏡先會望到左線。行得唔夠遠，只能夠望到花槽。好，轉啲波，鬆手掣。右轉啦，咁啊望一望睇下有冇死車啦，門口。好，門口又死車啦。嗱，望下左邊啦，花槽啦，睇到左線啦，係啦，唔 cut 啦，因為見到有死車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 cut 翻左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同個市場啦好近距離啦，咁我收慢少少做咯噃，因為我哋唔夠距離，望鏡慢啲，唔好推到自己望鏡望慢點望唔切啦，因為唔合理嘅動作。好啦，咁最後啦，咁啊完結啦呢個河畔線啦。同埋多謝大家咁多位啦，咁啊你可以留言啦。咁跟過我學車嘅學生啦，都了解到噶啦。咁啊我好中意你哋問問題嘅。咁啊你哋問問題咧，我會思考咯，我會令自己進步咯。咁啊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問完之後，我盡快以短篇又好，文字又好答翻你哋。你嘅問題會令我進步，令我更加諗得多嘢嘅。多謝。咁啊，完結啦，唔該晒。呢個係我爸爸嘅 YouTube 同埋 IG， 大家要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記住撳埋個鐘仔去玩我哋啊！